溫裕紅400尺田園屋，條子拉長空間。喂 Jo 啊，我想揾你咧幫我設計間屋。但係你屋企400零尺，可以點樣發揮咧？我想咧好似呢度咁樣咧，啲好窩。呢一種其實就係歐陸式嘅田園風格啦，我諗你係咪中意呢一種？哇！呢度咧比我想象中咧仲長咗闊落咗。係啊，因為個地板啦同埋個牆身都做咗直條嘅條紋，所以個空間感咧係拉長咗嘅。其實室內設計咧，好似係個責任係幫個業主去執屋咁樣。咁我主要咧將業主嘅雜物啊、公仔啊嗰啲就分咗做3個空間去收納。咁呢個櫃咧主要就係愛嚟放鞋啦、放公仔啦、放書咁樣。咁其實吸塵機啊、雜物嗰啲就會放喺呢個入牆櫃裏邊啦。咁仲有一個好大嘅儲物空間咧，我就喺睡房裏邊咧升高咗個地台，愛嚟做一個好大嘅儲物空間啦。今次大裝修啦，咁我亦都重整咗我嘅生活啦。因為咧，我以前咧就有好多嘢嘅，咁今次裝修咧，我就狠狠地咧抌咗成6成嘅嘢咧，同埋發覺原來有好多嘢我根本就唔需要，不過我唔捨得咧放手咯。其實簡約風格唔係一種設計風格咁簡單，而係個生活態度嘅配合。咁我最中意咧就坐呢個位啦，咁咧就穿過啲乾花啦，望到出邊嗰個羅馬噴泉啦，咁好舒服啊，好寫意咯。其實呢個除咗係電視櫃之外咧，仲有一張長嘅餐桌椅嚟嘅。咁如果你當人食飯嗰陣時咧，可以搬過去嗰邊，咁啊可以坐多啲人啦。喂，但係而家我要睇《法國獎門人》咯喎。唔緊要啦，我哋睇呢個先啦。